曾经人生百味，吗、啊嗯嗯啊？我还没、哦就是、点呢。咱这把石头来，我往这丢，还有两万，知道吧？咱这玩意儿别吧，我丢完还有两万一千

中国大陆经济下滑，唔单止百货商场出现咗倒闭潮，大型超市亦都出现咗倒闭潮。今日我哋就嚟倾一倾呢个话题。近日，河南省谢城县一间超市被传倒闭，大量市民涌入呢间超市连吃大喝空抢商品，成个超市被抢空，一片狼藉。有网民发布视频话，河南省商丘市谢城县嘅幸福万家超市被大量市民涌入抢购一空。网友喺视频入边讲。 睇下睇下，我哋谢城县人民都系咩素质？睇唔睇到啊？一个铺位，败到不像样啊！九月四号下昼四五点钟左右，一啲顾客听讲超市要倒闭嘅传言，引起恐慌，涌入超市入边抢购商品。当时嘅客流量系平时嘅一百倍，人逼人，几乎冇落脚嘅地方。当日嘅营业时间由夜晚九点被逼延长到夜晚十二点。当地警方出动咗五十人左右到场管控。 大部分人使用佢哋嘅充值卡購買，大面積嘅偷渡就冇，但係喺店入邊吃喝嘅人確實好多。視頻畫面顯示，好多人喺超市入邊直接撕開食品包裝袋嚟食，夜飲都有人飲，包括一啲好貴嘅白酒都俾人飲晒，只係剩翻一個空樽。好多人推住購物車入面堆滿晒商品，超市貨櫃都被掃空，遍地都係包裝紙盒同一啲跌咗落嚟嘅商品，成個超市亂成一片。 目前嗰个超市嘅商品已经被抢购一空，损失仍然统计中。超市已经发布咗公告，由九月六号起暂停营业几日，等被捉货品之后再恢复营业。河南超市被市民抢购一空嘅视频喺网络曝光之后，网友纷纷指责呢啲简直系土匪，素质太差。就算系办咗卡嘅市民，点解唔攞住啲嘢去结账，而系喺超市入面直接吃壳咧？ 有留言话，超市倒闭亦都唔至于入去抢啊，入面嘅商品都系人哋嘅，都需要购买噶嘛。中国大陆喺疫情之后，经济面临挑战，但系二零二一年嘅上半年，大型连锁店沃尔玛就关闭咗喺中国嘅十一间门店。旧年六月，位于天津和平路嘅沃尔玛分店正式停业，呢个系天津第一间宣布停业嘅沃尔玛，亦都系沃尔玛喺天津设立嘅第一间超市。 另一间大型连锁店家乐福喺二零二二年嘅前三季关闭咗旗下嘅五十四间门店，直到旧年四月，家乐福喺北京嘅店面仲有十五间，但喺短短两个月入边就有十二间门店宣布停业。呢啲曾经辉煌嘅大型连锁超市，点解突然间就走向落寞呢？一个原因系民众收入减少，全社会都开始出现消费降级嘅现象。 好多人唔敢購物，唔敢消費，連去外面食一餐飯都要等到發工資嘅時候。好多人買衫都要等到有促銷活動嘅時候先喺網上買。出門口唔想打車，因此光顧實體店嘅人越嚟越少，實體店嘅生意亦都越嚟越難做。又為上海網友小田話：佢而家所有嘅家庭開銷全部都減少咗。我哋嚟睇下呢段視頻。失業一年幾之後，我真係唔敢使錢啦。雖然我而家揾到工作。 但好似以前咁大手大脚咁使钱，我真系唔敢啦。以前我买五六千蚊嘅护肤品，眼都唔眨一下，而家只系敢买二百蚊嘅婴儿面霜。喺未失业之前，我仲心心念念要喺上海买楼，为咗买楼呢件事，我同老公闹过好多次交，佢唔愿意买，佢觉得喺上海买房就会将自己累死。我失业之后，我一次都冇再提过呢件事，感觉冇面提。 因为我失业之后，发现工作都揾唔到，我重想喺上海买房，太不自量力啦。仲有就系奶茶、烧烤、大餐，以前我同老公想食就会去食，而家就算几想我都唔愿意去。仲有就系买衫，我以前特别中意买衫，由高中开始到大学再到毕业之后，我见到好睇嘅衫就唔理佢性价比，唔理价格高唔高，自己中意嘅就一定要买，有时仲会将自己嘅生活费拎去买衫。 自己就喺嗰度食杯面食馒头，而家喺我买衫之前就同自己讲唔买呢啲衫我唔会死，买咗亦都唔会好睇到边度去。以前买嘅衫仲放喺嗰度未着，唔好买唔好买。我一直都同自己咁样讲，你唔好话讲多咗，佢都系有啲用噶。包括买嘢俾我个仔都消费降级啦，我帮个仔以前买嘅嗰啲都系几百蚊嘅鞋，一百几蚊咁细件衫，仲有个仔食嘅米面油。 全部都要买好嘅，而家我都唔买啦，就俾佢同我哋大人一齐食。反正我哋细个都系咁样过嚟，都冇事。另一位女网友系由山东嫁到去北京通州，网名叫九月，佢失业啦，更加唔敢使钱。大家好，我系山东嫁到北京通州嘅姑娘，叫九月。我喺二零零六年嫁到北京，一晃眼十八年啦，公婆退休啦，帮手凑小朋友。 老公雖然賺得唔多，但係好實在，好務實，對我好。好。我哋有一個好可愛嘅女，冇房貸，冇車貸。其實咁樣嘅生活，我哋已經好滿足。但係由於我失業啦，我好焦慮。大環境底下工作唔好揾，錢都唔好賺，能夠慳得就慳，降級消費嘛，就係將唔需要嘅嘢，唔係咁重要嘅嘢，能夠唔買就唔買。 如果系要买嘢俾小朋友，就去某多多嗰个网站买，因为平啲啊嘛。近期投简历亦都系石沉大海，一方面系学历嘅限制，另一方面系年龄嘅限制。失业呢件事，我唔敢俾父母知道，怕佢哋担心。我就一边揾工，一边学习自媒体，尝试新创业。大量超市掀起关闭潮，仲有一个原因就系、是、受到电商嘅冲击。 随住电商嘅快速发展，好多商家都陆陆续续进入咗电商行业。大型超市要俾房租同员工工资，自然就会增加成本。而电商喺网上卖货，大大降低咗成本。因为平好多年轻人热衷于网购，就连中年人都加入咗网购嘅行列，咁就导致大型超市生意冷清，经营唔到落去。 中国大陆电商旧年线上零售额超过十五兆人民币，年增长十一个 percent，系全球最大嘅网络零售市场。家乐福中国喺各地嘅门店陆续关闭。旧年三月，家乐福喺中国市场嘅首间门店北京创益街店正式关闭。旧年八月底，家乐福喺北京最大嘅门店商井店亦都关门大吉。曾经喺中国拥有三百几间分店嘅家乐福。 而家只系剩翻原先十分之一嘅店面。作为曾经嘅零售巨头，家乐福喺国内有住众多嘅粉丝。然而近年家乐福嘅经营状况每况愈下，喺北京嘅最后一间铺最终亦都未能幸免于关店嘅命运。事实上，家乐福嘅退出同电商平台嘅崛起不无关系。国内电商平台嘅迅速发展，令到传统嘅零售业受到咗前所未有嘅冲击。 与此同时，家乐福亦都喺度努力转型，试图通过优化商品结构、加强同供应商嘅合作嚟改善业绩。但系面对电商平台完善嘅供应链同便捷嘅配送服务，传统零售业实在难以招架。唔单止系家乐福，近年嚟各大零售商亦都纷纷向线上转型，寻求自救。家乐福嘅退出让人唏嘘不已，但系都反映咗零售业嘅艰难处境。 呢啲大型连锁超市曾经喺中国创造奇迹。一九九五年，家乐福喺北京三环开咗一间大型超市，成为街头巷尾人们热议嘅焦点。作为第一个喺中国食螃蟹嘅人，家乐福喺当年可以话系赚咗个盆满钵满。有位网友用三个数字嚟总结家乐福事件，我哋嚟睇下呢段视频。我想讲讲家乐福事件，下面我想用三个数字嚟讲一下家乐福。 第一个数字系一九九五，一九九五年嘅时候，家乐福喺北京开咗第一间超市。家乐福系法国第一大零售商，亦都系世界第二大零售连锁集团。佢进军中国嘅时候，当时中国更加多嘅系一啲细嘅超市，当时咧仲未见过咁大间超市噶。所以喺家乐福进军中国嘅时候，大家第一次知道，原来仲有咁样嘅超市，有成千上万种嘅产品，价格仲咁好。 所以當時家樂福進軍中國之後，佢嘅商品經常係銷售一空，引起巨大嘅轟動。第二個數字係一百，呢個數字就係講緊二零零六年嘅時候，亦都就係家樂福進軍中國十一年嘅時候，家樂福喺中國嘅開店數量已經達到咗一百間，真係發展非常嘅迅猛。 呢个都显示咗当时我国嘅改革开放系一个非常包容宽松嘅环境，所以家乐福喺中国发展迅速，好多商家纷纷仿效。但系喺二零零六年之后，随住电商仲有其他外资好似沃尔玛，仲有一啲本地超市嘅夹击之下，家乐福嘅日子可以话冇咁好过。但喺超市界，佢仲系处于一个非常稳定嘅地位。第三个数字就系五十四。 呢個數字係指二零二二年嘅一月到九月，家樂福喺中國關閉店面嘅數量。喺家樂福進入中國之前，中國冇大型超市，民眾買蔬菜就去菜市場，買衣服同埋家居用品就去百貨商店。而家樂福同其他嘅百貨商店唔一樣。 其他嘅百货商店仲喺度警告家长唔好将小朋友放入购物车嘅时候，家乐福已经推出咗带有儿童座椅嘅购物车，大大提高咗消费者嘅购物体验。如果你担心食物嘅口感，家乐福仲有试食同试用嘅服务，大大刺激咗消费者嘅消费欲望。家乐福销售日用品嘅价格能够比隔篱嘅国产超市低三十个 percent，仲时不时就搞大促销活动。 員工熱情友好，令到每一位顧客嚟到超市購物嘅時候體會到尊重，因此吸引咗大量嘅粉絲。沃爾瑪、萬客隆、易買得等國外超市品牌亦都紛紛入住中國，分食市場份額。連家樂福進入中國嘅第一間鋪都閂咗，超市嘅情況實在令人擔憂。家樂福北京創一間門店貼出咗停業公告，閂門嘅原因主要係因為租約到期。 有网友喺现场睇到商品已经所剩无几，大部分货架空荡荡。呢一间铺系家乐福喺中国开出嘅第一间门店，始于一九九五年，已经接近二十八年历史啦，亦都系中国第一间真正意义上嘅超市。然而，喺超市业走下坡路嘅当下，第一间门店最终都未能坚持住。上海现恐怖月嫂，全许家人被关喺深圳特别拘留所，入瞓四个钟。 杭州五十五岁单王猝死，俄罗斯骆驼奶粉喺大陆热卖，真相惊倒网友。大家好，欢迎嚟到社会多面睇，我系李晨曦。日前上海一名宝妈雇咗月嫂嚟照顾啱出世几日嘅仔，从此 B B 再冇喺夜间哭闹。后嚟佢无意中发现月嫂嘅空分秘笈，竟然系俾 B B 喂食咗谷胃素，于是立即报警。冇谂到月嫂唔单止唔承认佢嘅罪行。 反而起诉咗呢位宝妈，最终法院判令月嫂赔偿宝妈一万蚊。新闻晨报报道，上海宝妈柯焕为咗照顾啱出世几日嘅 B B，就通过某公司聘请咗月嫂史大姐，日薪三百零八蚊。柯焕惊奇咁发现，喺月嫂嘅照顾之下，原本每晚要醒三四次嘅 B B，突然间一觉可以瞓到天光，基本唔会喺夜间醒来。作为母亲，佢本能感到不安。 经过多次观察，阿焕发现月嫂有一个习惯，就系、是、每日凌晨两点喂 B B 饮水。明明 B B 喺度瞓觉，点解要喺呢个时候饮水呢？于是喺一天晚上，当佢再次睇到月嫂咁样做时，就直接问佢嘅原因。月嫂解释话系因为 B B 大喊，但系阿焕明明睇到 B B 一直喺度瞓紧，于是佢立即翻查咗月嫂嘅手袋，发现里面有一瓶谷维素。 谷维素片系一种常用嘅药物，主要用于治疗神经功能症、女子月经前紧张综合症以及更年期综合症。不过，月嫂解释讲，自己因为照顾 B B 压力过大，而出现咗失眠。呢瓶谷维素系买俾佢自己嘅，佢喂 B B 饮嘅系水，唔系谷维素。阿焕唔相信呢种讲法，立即报警。警察到场之后，将 B B 使用过嘅保温瓶、奶瓶以及果瓶谷维素带到咗派出所。 由于谷维素片唔属于毒品，唔喺公安机关司法检测中心嘅检测范围内，于是阿焕委托咗第三方检测中心，对 B B 当晚饮用过嘅水进行咗成分检测。检测报告显示，检测样品含有谷维素。对于呢个结果，月嫂表示唔能够接受，佢认为呢家公司提取液体嘅流程唔规范。 而且雇主仲拖欠佢十五日嘅劳务费，按照日薪三百零八蚊计算，一共四千六百二十蚊。因此佢向法院提出咗诉讼，要求判决宝妈向佢支付呢笔劳务费。而宝妈提出反驳，佢认为月嫂为咗让自己嘅工作轻松一啲，违背咗职业道德，居然喺 B B 嘅饮用水中投放谷维素片，佢嘅行为已经对 B B 嘅神经发育造成咗重大嘅影响。 因此，要求月嫂赔偿医疗费、营养费、律师费等一万六千几蚊。上海法院经过审理之后，认为呢个检测报告具有一定嘅可信度，而且月嫂未经宝妈嘅同意，擅自俾 B B 喂食安神药物，严重违反咗雇佣合同。经过综合考量，法院最终判决月嫂喺十日内赔偿宝妈医疗费、护理费、中介费、精神损失费共约一万蚊。对此， 网友纷纷评论：罚得太轻啦，唔系赔偿问题，应该判刑。喂 B B 食呢个药，佢又唔系医生，又冇经过家长同意，呢、這个就系属于违法犯罪行为，应该判佢拘留十五日，并将佢纳入保姆系统嘅黑名单。根据法广报道，中国恒大集团嘅董事长许家印现已被转移到深圳嘅一家特殊拘留所进行监禁。两位知情人士透露。 呢位六十五岁嘅房地产巨头创始人以及中国前首富，自从一年前被中共当局带走之后，就再冇公开露面。目前冇确切嘅消息表明佢嘅行踪。不过有消息称，许家印嘅身体状况良好，喺特殊嘅拘留中心可以获得医疗服务同埋良好嘅饮食。相较于普通嘅拘留中心，特殊拘留中心嘅待遇通常都比较好。因事态敏感，两名消息人士都拒绝透露姓名。 今年三月，因恒大旗下嘅子公司虚增收益，并涉及证券欺诈，许家印被中国证券监管机构罚款六百六十万美金，并被终身禁止进入证券市场。恒大集团喺今年一月被法院勒令清算，然而至今许家印都未受到正式嘅指控，亦都唔清楚佢被拘留几耐，或者系唔系会面临审判或者最终释放。 许家印喺一九九六年创立咗恒大集团，并通过大规模借贷将公司发展成为中国最大嘅房地产开发商之一。但系恒大自从二零二一年陷入咗巨额嘅债务危机，拖欠咗超过三千亿美金嘅债务同埋理财产品款项，成为中国房地产行业困境嘅象征。今年三月嘅监管调查发现，恒大子公司喺二零一九年至二零二零年期间虚增咗五千六百四十亿人民币嘅收入。 并以虚假资讯发行债券。根据知情人士透露，许家印最初喺北京受到家庭监视，几个月前被转移到深圳，以便与恒大高层更加方便咁沟通。恒大嘅总部位于广州，其财富管理部门就设喺深圳。恒大财富管理部门此前曾经承诺偿还投资者嘅贷款，但系喺旧年八月宣布冇办法再按月偿还。随后呢、這个部门嘅部分员工亦都被深圳警方拘留。 路透社消息指出，恒大已经承诺向买家交付嘅大部分房屋已经接近完工，呢啲公寓嘅建设已经完成咗百分之七十以上。不过，有关具体交付嘅数量资讯并冇透露。目前，中共公安同埋深圳市政府都冇回应路透社嘅置评请求。恒大集团嘅主要子公司恒大地产亦都冇回应。由香港法院任命嘅恒大集团清算人同样拒绝置评。 最近，中国杭州一名五十五岁嘅外卖员因为过度劳累不幸猝死。呢件事件让各界思考点样采取措施避免更多嘅悲剧发生。呢位被称为“单王”嘅外卖员，每日只系瞓三四个钟，搏命咁接单。根据同行描述，呢位单王有时晚上跑单跑到凌晨三点几，早上六点又起身接单，经常一日只系瞓三四个钟。 冇单嗰时候就躺喺电动车上瞓觉，手机一响佢就起身接单，仲有人讲佢瞓过桥底。佢嘅目标系一日至少赚五百蚊，落雨更系要跑到七百蚊先至肯收工。呢种高强度嘅工作方式，最终导致有一日佢喺接完单之后，坐喺自己嘅外卖电动车上就突然永远咁瞓着咗。与此同时，新加坡十号通过咗一项新法案，引起咗人们嘅注意。 呢个平台工人法案将为外卖员、网约车司机等平台工人提供更多嘅劳动保障。从明年开始，新加坡嘅平台工人将享有同普通工人一样嘅公积金待遇，呢、这个系包括咗退休、医疗、住房等方面嘅保障。大家可能会问，点解新加坡要咁样做呢？ 其實係因為佢哋發現平台公司用數據嚟驅動工人做嘢，呢種高強度嘅工作方式，讓工人處於非常緊張同埋危險嘅狀態。更重要嘅就係、是、新加坡仲建立咗一個平台工作協會，讓工人可以同平台進行集體談判，甚至可以採取合法行動嚟維護自己嘅權益。再睇下中國嘅情況，喺中國有超過一千三百万嘅外賣員，仲有大量嘅網約車司機。 但系佢哋嘅劳动者身份一直都好模糊，好多人属于灵活就业，一系就唔买社保，一系就自己出钱买，而且费用仲唔平。就攞广州嚟讲，一个月嘅灵活社保就要一千六百几蚊，对好多外卖员嚟讲根本就买唔起。呢啲平台工人每日喺度搏命咁奔跑，为嘅就系多赚一啲钱，但系一旦出咗事，佢哋就可以被平台抛弃，成为一个消失嘅数字。 唔好忘记每个数字背后都系一个家庭嘅痛楚，所以有专家建议，中国政府应该学习新加坡嘅做法，让平台公司攞出一部分利益嚟补充工人嘅福利，同时修改嗰啲过度压榨人嘅演算法。毕竟唔能够让平台只赚钱而唔负责任，该卖嘅单就应该要卖。各位观众，你点样睇呢个问题呢？ 大陆黑心食品多到不胜枚举，即使标榜进口货，亦都未必安全。例如，近期喺大陆热卖嘅俄罗斯乐糖奶粉，经过调查发现系四川地下工厂制造嘅假奶粉，里面根本就冇奶嘅成分。根据四川广播电台黄金三十分钟节目称，近日四川广元嘅一名糖尿病人饮咗俄罗斯乐糖奶粉之后，血糖飙升，警方逮捕咗几个人进行调查。 发现所谓嘅进口货，原嚟系喺当地嘅一间简陋小屋内制造嘅，里面根本就冇奶嘅成分，只系将植脂末同埋麦芽糊精混合，随便一搅就开始分装。屋里边到处都系黑蒙蒙嘅，一脚踩落去仲好黏脚。网友睇完之后忍唔住讲：假货到处都系，防不胜防啊！犯罪成本好低啊，冇人举报就唔理，举报咗查完继续做。自由亚洲电台报道。 一名住喺中国嘅俄罗斯直播主质疑：中国人点解会认为俄罗斯有骆驼呢？佢讲：我作为一个俄罗斯人，好多入我直播间嘅中国人问我：你哋呢度有冇骆驼奶粉啊？俄罗斯根本就冇骆驼，有骆驼都系自己养嘅，成个俄罗斯亦都系几百头骆驼，生产骆驼奶粉有可能咩？ 除咗俄罗斯骆驼奶粉，仲有俄罗斯牛筋肠等各种千奇百怪嘅所谓俄罗斯进口食品，亦都喺大陆热销，有唔少人上当。另一名俄罗斯直播主提醒中国网民：，我哋俄罗斯根本就唔食牛筋肠，亦都唔饮骆驼奶粉，好多俄罗斯肉类食品根本就唔允许出口。佢讲：，好多大陆直播间卖嘅所谓俄罗斯食品，佢喺俄罗斯根本就冇听讲过。 呢啲產品其實係中國商家喺俄羅斯註冊品牌，然後喺中國東北生產嘅。有分析認為，中共強調中俄友誼無上限，俄羅斯因而成為咗流量密碼。再有，中國經常發生黑心食品事故，民眾普遍認為進口貨嘅質素較有保障，但係就未能分辨真假。龍華科技大學助理教授賴榮偉表示，同樣受到西方制裁嘅中俄兩國互相取暖。 中共政府鼓励民众购买俄罗斯货。从市场嘅角度嚟睇，俄罗斯产品亦都比欧美平，而且包装精美。其中酒类同埋糖果非常受欢迎。至于中国人点解相信俄罗斯有骆驼，佢认为系因为冇法律规范直播主为佢推销嘅内容负责。佢讲。 直播主喺卖嘅时候用各种话术，比如讲俄罗斯过去曾经同美国并驾齐驱，呢、這个系实验出嚟嘅，或者系生物科技等等。我觉得中国嘅直播主一般嚟讲就系、是、哗众取宠、低俗娱乐。至于直播带货点解会喺中国历久不衰，但系喺台湾同香港并唔流行呢？赖永伟认为呢、這个同中国城乡差距大、冇实体市场有关。 偏远地区嘅居民住家附近并冇商店，唯一嘅娱乐就系用手机睇抖音，因此直播主就趁机推销产品。好啦，今日就同大家倾到呢度，我哋下期节目再见。